好，又翻到嚟不定期節目 One Night Chance Talk 啊！我係依然冇 Photoshop 用嘅阿鬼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係消失咗好耐嘅史提芬啊。啊，唔係啊，Stephen，你而家係 Chance Talk 或者慢慢講多過係 Ryan Dunn 啦。唔係有陣時直播睇波見到你嘅。冇，今年我係真係睇 NBA 我睇得少啊。講真，冇，我啊老實講冇咁多時間睇，今年係，所以有時想 join，但係講真，我又冇乜睇，咁就費事亂講啊，係唔喺度亂噏啲嘢。唔怕唔怕唔怕即係有留意新聞，有留意嗰啲消息嘅，即係嗱啲轉會嗰啲，梗係知啦。但係好似 Luka 嗰啲大單或者細單都知，即係好似等於而家話蔡達話賣盤啊嘛。係啊，我知呢啲會知，但係你話比賽過程我就冇咁多時間睇而家。真係唔怕，真係唔怕，因為真係都係好悶。我其實都少咗睇好多。尤其是而家你知啊，三月一定係最悶係啊，嘅時間。知最悶啊！同埋今年啲波，我感覺上，我感覺好似冇之前咁精彩。係，即係我都有睇過啲精華啲。你啲大名嗰啲，你好似講真啦，今年你問我本身諗住 Luka 單嘢吹完，我真係有諗住留意翻小牛，即係我見到小牛佢嗰個陣，其實我覺得哇好比較完整嘅，其實想留意，點知屌傷到咁樣，唔使睇啦。唔使睇啦，唉，算撚數。所以睇下第二啲啦，我哋係我都少咗睇，講真。同埋咧，你唔使擔心啊，Stephen，我 join 咗 WNBA 啊。睇女梗係啦，梗係睇女啦，大佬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Kayden Card 嗰個場啊，而家有40次全國直播啊！黐線，佢勁過 NBA 啲球員啊！佢揾錢能力，算啦，唔好講嗰啲住啊，講翻今日啦。咁啊，One Night Chance Talk 咁啊，隔咗好耐，咁啊，終於有啲嘢講下啦。咁咧就今日講啲同 YouTube 有關嘅嘢。咁我哋咧就搜尋到兩單 YouTube 嘅花生，一單香港，一單台灣嘅，咁啊都幾值得攞嚟講下，咁所以攞嚟講。咁啊第一單就阿司徒揾香港，你講下咩事先？我係咁講啊，呢單咧，我諗有留意開啲網絡新聞啲一定知啦，就係咧有兩夫婦咧就話攞辭去咗日本啊大阪嗰邊住，咁之後咧本身冇乜嘢嘅，點知最大問題佢哋就話，誒我哋出咗條片就話我哋唔夠錢喎，咁啊想嗌大家。即係佢整開啲會員制啊嗰啲啦，咁就直接就話，我真係唔夠生活費啊！大家可以資助我哋。咁咧，香港有好大迴響啦，就即係好多網絡啲人就話佢啦，話佢網絡乞衣啦。咁另外佢哋更加上咗去日本一個應該係都係喺大阪嗰邊一個大台啦，面拉多 TV 嗰邊嗰個直播度。咁咧喺個直播度咧，嗰個男士咧，阿班人咧就真係睇到人哋啊，一係咧個一係就好嬲，睇到一係咧就覺得，喂 what the fuck，你喺度講啲乜嘢？即係佢睇咗一輪嘢，咁之後咧，佢啊後尾又出嚟又道歉。不過咧，道歉之餘咧，都係有即係都有話啲網，即係話啲 hater 啦。咁佢又最好話唔好去抄我哋啲資料，或者去騷擾我太太啊嗰啲啦。咁之後最嬲尾嗰條片咧就話我開始揾工啦咁樣啦。咁咧其實我諗早2-3個禮拜都係一啲幾火熱嘅題目嚟嘅，因為其實好多 YouTuber 都有講嘅。咁其實但係講真啦，呢1-2個禮拜咧就我哋之後會講嗰單台灣嗰單啦，或者有一單我哋暫時唔會講住嘅，就南韓嗰邊有啲新聞咧都好明顯冚過咗佢噶啦。大佬嗰啲花生咧，大家日日都食緊噶啦。佢嗰單咧，其實我網絡上好似冇乜人再睇佢啦，已經。呢一單咧嗱，我好老實咧，我有望過嘅。咁但係其實嗱，我可以講埋我喺邊度睇嘅。咁因為其實咧我有一個近排幾中意睇嘅 YouTube channel 阿煎皮，佢係專講呢啲咁嘅花生嘢嘅。係啦，我都有留意。同埋佢係叫做相對嚟講比較咋嚇，都有啲沙石嘅。
都比較客觀啲嗰個嚟嘅嚇，都有啲理據講嘅。咁啊，所以就好快就清楚咗成件事。咁啊，呢單嘢最好笑嘅就係咧，嗱，首先就係佢哋兩條友攞錢嗱，所以即係幾個 point 真係要你講下一樣嘢就係攞錢去日本做 YouTube channel 揾食呢樣嘢，即係我唔知啊 Steven 你點睇啦 Steven 你做生意啊，你作為一個生意人，你覺得即係其實可唔可行或者可行嘅成數大唔大咧？你都是嗰句，你攞錢唔係問題，你帶幾多錢過去生活，呢個先係問題。即係佢哋係話拎咗半年錢啦，半年嘅資金過去啦。但係佢哋拎咗係我冇記錯，佢係 working holiday 嗰啲嘅。係啊。咁佢係帶半年過去。咁但係佢哋諗住係唔做嘢嘅，純粹拍 YouTube。咁真係好老實。我唔好話你過咗半年之後，如果你個 YouTube 真係揾唔到錢，咁點算咧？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問題，我覺得。即係我諗一個問題嗱，大家即係如果大家有知道 YouTube 嗰個運作，都知其實 YouTube 要賺到錢夠你生活咧，唔容易嘅。一般人嚟講，即係我哋都未揾到錢嘅。嗱。先講少少，唔好講我哋啦。我哋係另一個例子，我哋係另一個例子，因為我哋唔係揾錢，我哋唔係揾錢嘅，最主要係，即係我已經係化境，因為我哋係另一個方式嚟噶嘛。咁首先就係、我當你真係好有心去用 YouTube 揾錢，首先你要知道你有咩門檻先，你要有我冇記錯係10萬次嘅 view 數啦，即係成個 channel 有。跟住你要有1000個 subscribe 咯，即係我哋而家爭呢樣嘢嘅啫。咁然後呢，你先至可以分到佣，即係分到廣告出嚟。然後你靠廣告同埋你個 subscribe 數呢 YouTube 又俾翻嚿酬勞你。咁樣呢，但係你要記住喎，嗱，大概係點呢？大概你有1萬 view 呢，你就會有好似1嚿水，大概條數啦。好似我估多咗，我預多咗噶啦。好似冇咁多添，然後仲要俾人抽，仲要俾人抽佣，要抽先會抽你分成嘅。抽你我記得最近嗰次我睇翻，因為我真係冇留意30%，係啊。所以你諗下，其實你做一條片，你要有過萬 view， 跟住然後你再加埋你有一定程度 subscribe 數，你先至有一個可能幾嚿水嘅錢，即係唔係話唔得，即係衰啲講，如果梁朝偉開 YouTube channel 好快做到噶，係咪先？咁，因為佢係梁朝偉明星，佢係個明星啦，二來多人，佢本身已經有一陣fans 喺度啊嘛。咪係咯，即係但係如果一個 nobody 或者如果你話 YouTuber 成功嘅，咪大 J 咯，大 J 去日本真係靠 YouTube 揾食咯。但係佢係講緊佢 YouTube 揾食之餘，我覺得。佢幕後一定有自己會做下啲生意啊嗰啲嘢嘅，係佢有副業嘅。即係每個過到去嘅人，你估後邊？你估真係一啲嘢都唔做咩？咪咯，即係同埋仲有一樣嘢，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好多人會淨係靠 YouTube 揾食，其實好多時咧，做 YouTube 即係而家而家呢2-3年新冒起個堆咧，或者唔係2-3年4-5年啦。新冒起嗰啲 YouTuber 其實永遠都有共通點啊！佢哋有正職噶，通常都有正職噶，係啊。譬如咩咧？我近排另一個我都成日睇嘅 channel， 我諗阿 Steven 你一定有睇啊。Gobofil 有 Gobofil 係一定有人睇啦，大佬。咁佢兩個其實本身係做camman 嘅，即係做拍攝嗰啲嘅，做製作嘅。佢哋係有正職去做，咁所以其實本身。即係今時今日，如果你做 YouTube channel， 如果你好似我哋咁玩下都冇乜所謂嘅嚇，我哋係一個模式嚟嘅。但係如果你話要揾食，其實你本身首先你有份正職，因為好老實啊，尤其是譬如我同 Steven 你嘅有家室嘅，我哋唔會搏㗎，我哋會擺好多嘅心力去做製作啊，係咪先？呢個好正常。咁但係問題就係，其實如果你要做一個，即係譬如。即係有陣時有啲人都問我，哎呀，話你嗰啲幾百 view 嗰啲，你會唔會羨慕人哋？我唔羨慕喎，
點解咧？喂，人哋真係落好多心機做嘅喎，大佬，你唔好講咩啦。嗱，Steven，我哋試幻想下啦。我叫你幫溫強登落字幕，你想唔想死啊？哇！你想唔想死啊？唔係，同埋應該咁講，我哋要去到當話要落到字幕嘅，咁我哋個 view 數一定要講翻咁上下。嚇！咁另外當話我哋要做嘅，除非我哋真係即係同埋好老實講，你叫我哋一齊嘅主持，其實都唔少人㗎。係啊。如果個個都唔做嘅，淨係做呢度，你覺得我哋我哋可唔可以仲喺度同大家做緊節目啊？唔係咯，係冇可能嘅，係冇可能嘅。即係除非真係我哋，哇！屌你老味破釜沉舟，一鑊過，屌你抌嚿錢出嚟啦！啊，咪仲有一個可能嘅，阿 Steven，我同你兩個財政自由咯，咁就得啦。我哋大把錢掟。唔係，我哋其中一個，或者大家一齊中咗六合彩，將啲錢擺晒個 channel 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日日匿喺度剪片啊 ，cut 晒我哋節目啲 highlight 啊，跟住落晒字幕啊，落晒動畫都得啦。屌，咁但係事實唔係啊嘛。係咪先？咪同埋講真，中六合彩都攞去炒股啦，都攞去炒美股啦，仲邊會搞你啊？係啊，好老實。我老實講，揾錢做揾咩？梗係錢揾錢噶啦。係咯，喂，即係所以其實人哋譬如可能我當譬如鳩部條啊、明仔啊嗰啲，喂，哇10幾萬 view 啊，差唔多過百萬 view 都有啊，哇點做？喂，真係攞條命搏噶！我記得有一次鳩部條有一集去長洲燒嘢食，跟住佢哋自己講自己做 channel 咧，係啊，好辛苦噶，喂大佬，佢真係原來，喂你見一個禮拜出一條片，但係佢哋係做足7日噶，係想死啊，係想死啊！同埋佢哋做食嘢，間鋪頭真係冇開，就冇咗一日噶啦。係啊，好辛苦啊！所以我覺得佢哋揾到錢或者佢哋出名咧，係佢哋本事，我唔羨慕嘅，因為佢哋付出好多努力。OK，呢個我係絕對明白嘅。咁但係去翻 Brian 呢兩公婆呢件事咧，你完全就係嗰啲，喂，你係唔知頭唔知路，走去中埋去。講真，佢個 channel 有幾多 subscribe？ 好似10零萬啫嘛。冇10零萬添，10萬咯，10萬 view 10.3咯，10萬 view 嚇，跟住佢本身去到咁多訂閱，係因為之前呢單嘢啫。咪咯，10萬你好老實講係啊，唔係萬幾咋，1.03萬咋。係啊，啱啱我望緊1.03萬咋。哦，係啊，好少嘅啫佢。喂，講真，你 subscribe 數得個一萬，唔係我 view 10幾萬，10幾萬至幾廿萬，佢 subscribe 應該係 subscribe 咗萬鬆。萬鬆就冇啊，唔係萬鬆 subscribe。喂，你嗰條片你值得幾多錢先？真係老實實。唔係有，我睇過 YouTube 講過，佢之前佢最多嗰條片應該夠佢交個零月租。咪咯，夠撚啊，夠撚用啊！即係你呢個 base 咁細，你背後 back up 咁細，你走去同人講裸辭半年生活費就衝出去，你會傻少少咧？即係呢樣嘢，我真係諗唔明。我係咪傻咧？佢講真，佢哋睇佢哋嘅歲數廿到問30，唔係咪可以咁做？我覺得係我講真，我好羨慕佢嘅膽量嘅，佢咁做，因為佢兩個人啊嘛。其實係老實講，兩個人去過去嗰邊係真係揾下嘢做。其實係我覺得係可以嘅，即係當話因為我唔想再喺香港生活啊，咁我想嘗試喺第二度生活，可以嘅。但係要有啲嘢叫腳踏實地咯。係你同埋你睇佢即係之前佢嗰啲訪問嗰啲好搞笑，你會覺得你想你去到嗰個地方，你係要感受當地嘅文化嘅話，其實最簡單係你真係做嘢。因為你可以同好多同人溝通啊嘛，你先可以知道嗰啲人嘅諗法啊，佢哋嘅生活啊嗰啲嘢。你唔係話我想做 YouTube，我淨係匿喺間屋度，咁你其實匿喺間房度做都係你喺去邊度都得㗎，你唔使攞辭去㗎。係啊，你其實咧你拎住去 passport 有90日㗎，你可以去到80嗰日之後翻嚟香港之後再過去㗎。係啊，有咩問題啊？
你都可以做噶。唉，即係我覺得呢樣嘢，首先佢哋冇考慮清楚究竟現實環境係點先，呢個第一樣。第二樣嘢，我係好覺得佢係咧，唔知睇到邊一條友咧，可能又走咗去日本，或唔知走咗去邊度啊，即係可能 Bob 叔啊、大 J 嗰啲咧，哇，走去日本，哇，淨好似咋，好似靠 YouTube 就可以揾到食咁樣。於是佢哋都得，我哋都得啦，我哋都有萬幾 subscribe。講真，萬幾 subscribe 好撚少嘅咋，你真係靠如果攞嚟揾食嘅 channel。如果我睇錯，佢而家萬零啦。佢之前呢單嘢未起之前，佢可能得幾千㗎咋。咪係咯，好撚少嘅咋。屌，如果你真係靠用嚟揾食嘅話，你冇10萬 subscribe 你都唔好諗啊！呢味嘢真係千祈唔好咁啊。同埋第二樣嘢咧，我睇完呢單嘢之後咧，我係有樣嘢幾撚奇怪喎。佢哋係諗住咧，我而家有咁嘅fan base。我就可以叫人幫我去追尋自己嘅夢想呢樣嘢，即係我想做啲嘢，我冇錢啊，會員制咯，即係全部就係靠你啲觀眾去接濟你咯，即係好老實講話佢乞衣真係某程度上佢冇講錯嘅喎。係啊，如果大家有睇到面啦度同佢個訪問嗰度，其實 Andy 哥都有直接咁講咁滯噶啦。係啊，佢唔認㗎咋，佢淨係喺度話你而家係乜都冇嘅，你都冇，你係淨嗌啲人俾錢你，咁你同乞衣有咩分別？係啊，只不過你係網絡上嘅乞衣。係啊，個問題係你未俾到啲乜嘢人睇啊嘛。如果你話你拍一條片，你拍一啲嘢好好睇，你嗰條 view，你嗰個嘢係拍得好好嘅，俾人個感覺你係會持續去有呢啲片嘅，人哋俾你心甘命抵。係啊，你唔好未俾到嘢睇，話你俾錢我先，之後我會俾到啲嘢你睇。喂，大佬冇包生仔啊，大佬啊！你而家感覺即係話你總之同條女講，你俾我嚟一次，一定有仔，唔會係女，一定係仔啊！你總之幫我嚟就得噶啦，包生噶，唔係噶嘛，大佬，即係最好笑係，我覺得佢聽佢講嘅話，佢話你大家想我拍片拍得更加靚，可以 sponsor 我，等我去買啲器材，嗰啲嘢唔係應該係你自己提供嘅咩？唔係咯，做咩要我俾錢你提供？唔係咯，即我聽佢講，我係有啲 O 地，我覺得我唔係呢樣其實有得解釋嘅，因為咧，我就呢個就唔係話好學術性嘅一啲 concept 嚟嘅，不過就我叫做平民化咗佢啦。即係有陣時好老實㗎，即係我自己都叫做由網台做到依家，即係開 YouTube channel 啊嗰啲啊，我真係見過唔少呢啲即係唔同嘅情況。其實呢個好普遍嘅呢啲情況，即係咩咧？我稱之為教主化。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即係意思就係話咧，譬如我有個 YouTube channel，我開始有 subscribe 啦，我開始多啦，我開始收到盈利啦。你個人呢，我見好多都係咁啊！你個人就會覺得呢：「哇！我做乜呢？啲觀眾就一定會幫我噶啦，我講乜佢哋都肯跟住做，好多時會出現呢啲情況噶。我唔知你有冇留意，但係我見過好多呢啲，不論你話以前做網台主持又好，跟住你而家可能做 YouTube channel 都好多都係會出現呢啲事。唔好話香港，外國仲多，美國係好撚多嘅。即係有咩事啊？眾籌咯，眾籌跟住你哋俾錢我，等我去做一啲其實做啲好無聊嘅嘢咯。咁但係問題就係，第一呢度係香港，即係 Billy Choi 話齋，但係呢度係香港，香港人就唔會咁嘅，香港人就唔會受你呢一套嘅。你啲質素又唔係話真係好到咁，然後你嗌眾籌，即係有啲難搞嘅件事係。我即刻諗到樣嘢，如果好似我哋 One and Done 咁講，咁我哋自己唔使去 subscribe NBA League Pass 啊，嗌啲觀眾俾錢我哋 subscribe 啦，嗌啲觀眾俾錢我哋，等我哋有呢 pass， 因為你哋俾錢我哋有呢 pass， 我哋先可以俾到個優質節目你噶嘛。我個感覺咪而家咁咯。係啊，就係咁嘅咋。所以佢哋呢個情況，但係我又唔會怪佢，人之常情嚟嘅。我想講，即係做親呢啲網媒嗰啲咧，
係好容易跌入呢個陷阱噶，將自己教主化咗啊！即係佢唔係人哋教主化佢吓，人哋教主化佢嗰個叫 Anson Lo， 佢係自己教主化自己，大佬。佢可能我就係覺得呢啲比較自我咯，真係好自我中心咯，覺得個世界圍住佢咯。又咁講，當一個人咧，即係尤其是即係好老實嘅。又唔可以，我唔會認同佢嘅，但係我明白點解佢會咁咯，就係、當你望住，即係好簡單，你望住個 subscribe 數，哇，由你唔夠1000到你有1000收到廣告盈利，跟住哇一路升，你係會心紅噶，你係會心紅噶。咁，但係問題就係、即係其實如果大家做 channel 嗰啲，即係有意做 YouTube channel 嘅，真係要留意一樣嘢，就係、你一定會遇到呢個問題噶。唔好話佢哋啊，即係阿叔。我以前做網台嘅時候，嗰陣我最原始係一個叫做即係總之喺一個網台度，咁嗰個網台好受後生仔歡迎嘅。咁我嗰陣時係甚至乎一集節目嗱，佢報俾我啊，佢報個台長報俾我啊，3萬幾 view，可以去到咁嘅，我都會心紅啊！即係好老實，我都會心紅噶。咁但係。即係經歷咗咁多年，你就會知道就係、喂，其實有啲嘢唔係話你嗰幾萬 view 真係不足以外人道，即係唔係即係嗰啲不足以即係覺得自己可以呼風喚雨嗰啲境界。呢個係真係好老實嘅，同埋香港人就好老實嘅。你條 channel 幾好睇都好，喂，屌你個人冇人氣，佢哋係唔會買你帳嘅。哦，係啊，即係真啊！你以為有陣時你喺 YouTube 呢啲地方，喂，佢睇你可能真係唔係睇你個人，亦都唔係因為你所以去睇呢樣嘢，除非你係明星啦嚇。咁但係你唔係，你係靠內容去吸引人嘅呢。佢哋會 subscribe，佢哋會當支持下你，係其實因為你啲片而唔係你。但個問題就係，係啊，但係如果你諗住，喂，我要眾籌啊，喂，我賣 product 啊，你賣。你冇本身有個人格魅力呢，你就唔好諗啦。呢樣嘢真係唔好諗，會出事嘅好多時。咁呢個第三樣就係呢，我聽過佢哋個即係話自己眾籌嗰條片，我有睇過嘅，好撚奇怪佢講啲嘢，即係點呢？你又唔想做嘢嚇，你又話自己係創業，但係你創咗啲乜嘢呢？我又唔知喎。有呢個叫人俾錢喎。佢去到尾，其實佢冇正式講話佢話放啲咩業㗎？佢有講過話，好似類似想做啲 consultant 咁樣嘅，即係點樣教啲人喺日本創業嚇？但係我係唔明個 logic 㗎，你都未創到業，唔係咯？但係你話你做個 consultant 教人哋日本創業，唔係咯？即係點解班差？我唔係我，你一講呢個我就諗起同阿 J 我嗰日講嘅阿 J 爺都話讚啦，即係衰啲講句，我睇班差啲廣告都我睇你啲片啊最慘。唔係咯，即係你衰啲講阿班差，你當佢揾食都好，你當呃錢都好嚇，但係最少喂人哋真係落本做嘢先啦，即係人哋真係你睇下佢嗰啲廣告啲片，你唔好話啲乜嘢。都佢啲人哋剪得幾好睇，係幾好睇啊！同埋喂，你就算你當啊，即係你當班差真係一個騙局咁都好啊！即係雖然當然我係即係佛三婆啦嚇，唔好告我啊！即係你當佢真係當佢呃錢都好啦，佢拍個廣告揾個大 office， 跟住然後揾一大班都當你全部都呃人啦，你揾屌你老味幾百兩友扮觀眾聽你講嘢。喂，唔使本啊，都要掉啲錢落去啊！請人上嚟換個車飛一個飯盒都唔平啊！咪咯，即係你唔好講少，其實你以為個個都做班差唔係咁容易噶，佢都抌好多本噶，即係都係嗰句，你當佢呃人嘅話，佢都要抌好多本落去噶。喂，然後你兩條摸碌柒，你兩條摸碌西瓜走埋嚟，屌你老味！我都唔識你嘅，你唔係呢單嘢我都唔知啊！呢兩條友，跟住然後正常我都唔知啊。係啊，跟住然後突然間話，我哋冇錢啊，但係我哋要創業啊，
我哋要創業啊，咁啊，我又話要讀語言學校，哎呀10幾萬啊，好貴啊，哎呀做嘢我又唔想啊，哎呀咁我哋要做創業咯，創業要點啊？創業要有錢咯，錢又點啊？你哋俾咯，喂，屌咩邏輯嚟噶？黐線噶！唔係啊，我老實講啊，你話因為佢而家係大阪啦，即係好多有聽我都知，其實我成日講話我做生意啊，其實我都係做啲網店嘅啫，其實唔係啲咩大生意，但係有時我都成日要去大阪。係啊，我當呢兩個人其實即係佢哋冇可能唔知會有機會聽到咩？你想做，但係你唔想打工，你係應該去揾好多方法去有收入啊！係咯，好老實講，而家你過到去，你係用個 working holiday 去做，我可以話最簡單嘅方法，你話你唔想喺日本打工冇問題，你咪嘗試喺日本揾啲嘢，可以揾啲錢喺香港賺到港幣，之後再 support 你喺日本做嘢咯，揾日本生活咯。係啊，入貨啊，幾好啊！講真，你係啊，係咯，喂，講真啦，你而家啲 yen 低，而家啲 yen 低，yen 低嘅話，你揾港紙之後，你兌翻 yen，你好好使喎，其實。係你揾幾千或者當你揾到1萬蚊，你其實喺嗰邊可能你已經好好使，好好用咗成個月嘅。其實你完全係冇諗過任何嘅嘢，純粹一句話，我唔打工㗎，我諗住創業啊，大家去 support 我創業啊。喂，唔好咁啊！黐線，唔好咁啊！真係嗰句，我過到去，我都要用隻腳去行，我都要嘥我啲腳骨力㗎。其實我過到去，我自己過去，優勢我過日本攞貨，我自己去攞貨。我都要行嚟行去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而家仲要做啲咩咧？我幫佢扭蛋，我都做埋。嚇！我喺條心齋橋，喺嗰啲扭蛋鋪度，大家如果有去，我知一條心齋橋幾廿間扭蛋鋪，我間每日可能嘥成2、3個鐘喺度行嚟行去啊，死扭難扭啊！嚇！但係你咪呢啲揾到錢咯，無論揾得多與好，起碼你肯自己去做人。如果你做呢樣嘢，你起碼人哋覺得你肯努力去喐啊！係咯，喐你都唔喐就話佢又嚟俾我，想點啊？佢係好明顯就係以為自己真係個 YouTube channel 可以一定發得起啊！佢係以為一定發得起，我淨係靠 YouTube 揾食啊！喂，大佬啊，唔好咁啦！你萬幾 subscribe，你收個廣告，你知幾錢㗎？你唔好咁天真啦，做人夠你食餐飯嘅就喺香港，你萬幾 subscribe？唔係㗎，我調翻轉諗啊，其實佢係咪玩暗黑兵法啊？專登做啲嘢等嚟吸subscriber 啊！喂，都有啊，中咗幾千都咪。而家係中咗幾千，但係都係得幾千啫。屌你而家先得佢一皮，點啊？即係失敗啦！你捉 hit 都捉唔，你捉 hit 都係多兩三千，有撚用咩？屌戇鳩啊！即係嚇，即係個觀感唔好睇啊！其實佢個成個 package 同埋好老實講，我諗起我其實冇特別睇佢啲片嘅，其實，但我有睇啲 title 嗰啲嘢。其實如果你話你要做大阪嗰啲嘢，我見到佢做嗰啲嘢係好多都係啲好 common 好 common 嘅嘢。係。咁你同其他真係出名嗰啲 YouTuber 行嗰啲，其實冇分別嘅喎。你行緊大家做緊同一樣嘢，你都係旅遊片係我都知旅遊片梗係好做啦。我過到有時我好想做，但係我唔中意出鏡啊嘛。即係或者係調翻轉。我覺得揸部機拍好似好尷尬，所以我一直唔做嘢，我要做得到我可以做啦。屌，你俾多少錢請埋 J 爺過去，叫 J 爺出鏡咪得咯？哦，仲可以唱埋歌添。係啦，即係你見呢邊唔算話好吸引，咁你又想突圍嘅，其實或者調翻轉當你真係唔想做嘢，可唔可以喺啲片度去諗多啲去睇下佢，你講真，如果你話你住喺大阪嘅，你可唔可以拍啲細，即係啲地道啲嘅咧？係啊，地道啲嘅，即係旅遊區唔會入到去嘅，係咪先？我都話佢，我嗱一個好暗黑嘅諗法，我有時我同我老婆，因為我老婆都有留意單嘢，我成日同佢講話，要拍呢啲嘢，你係想多 view 又想賺取快 view 嘅，最簡單你拍風俗啦。
你夠姜嘅話，唔係風俗好難拍嘅，大佬唔俾拍嘅。唔係我知，但係你即係我都知佢幾多分，但係我都話你可唔可以類似謝家燕？你唔係話咩？你揾下資料嚟講下呢啲，你要人啊嘛，你要多subscribe啊嘛。啊，呢樣係講真一句啊，衰咗一句黃賭毒永遠都係最級㗎呢樣嘢。係唔係你要自創一條路，講咗一句，我喺日本冇乜啊，咪做過我喺日本嘅中指通唔得㗎？得大阪中指通係啊得唔得？係咪先？唔係我呢個係我話俾你，因為可能因為佢結咗婚嘅，正常唔好咁做。但係如果你係好想係靠呢樣嘢而為生嘅，你一定要揾啲好專門嘅。我覺得你想短期內要揾啲專門，或者你要係去坐到好深，你要識嗰啲嘢，你先可以做到啊。 ，yeah，而唔係喺度拍呢啲片，純粹喺度拍旅遊片。旅遊片其實講真啦，邊個香港人唔識拍啫？你喺大阪同埋喺京都咋？係啊，香港有一半人都話日本係佢鄉下啦。咁嗰句啦，你覺得你可以要喺呢咁多人裏邊突圍，靠咩咧？你一係好似而家咁咯，靠咪靠呢樣嘢出咗名咯。係啊，但係又講真，你後座係點咧？冇用噶喎。其實你過氣咗冇人會睇你噶。同埋好老實咧，嗱，我而家就咁碌佢啲，我都冇直接開嚟睇，我就係望佢睇嗰啲，喂，旅遊區嘢嚟嘅啫，係啊，冇乜特別嘅啫。佢咧多數京都，你話如果大阪我都識啦，我使俾你帶我去嘅。咪係咯，我玩啲更加濃，即係衰啲講句，你如果你話我京都我唔熟，我少去。如果你係想大阪區有啲龍溜嘢，我都識揾俾你啦。咪係咯，我唔係喺度住啊，我每隔幾個月去10日8日咋。但係講真，佢有時夜晚自己一條友喺度周圍行，你望下呢啲嘢，其實我要拍，我一樣可以拍到呢啲嘢出嚟俾人睇啊。係，即係好唔好睇係另一回事，好唔好睇另一回事啦。係但係你要拍，我一樣可以拍到噶。你會唔會拍咁解噶嘛？係其實好多香港人你要拍都可以拍出嚟噶啦。係好多添。喂，佢呢啲第一內容唔係好特別，都係旅遊區嘢，我見到就係。第二就係同埋咪教人攞錢咯，成日又係啊。第二就係你兩個嘅人本身嘅魅力足唔足以你去發展你呢個 channel 先？即係我有一啲係，即係你當旅遊都可以有一啲好 common 嘅，都係講 common 嘢嘅。即係但係問題就係，屌你老味嗰條女靚，或者嗰個係明星啊嘛？喂，班友仔走嚟睇你條女，睇條女食嘢，佢都可以睇咗半個鐘嘅，咁嗰啲咪可以做到咯，做啲 common 嘢。但係你哋唔係，你兩個 nobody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你憑什麼？你憑什麼有呢個自信？我真係覺得，我真係唔明，我真係唔明點解唔係可以咁樣。冇所謂嘅。有時靚唔靚，我覺得即係外形上靚嘅冇問題嘅。但係我覺得最搞笑，佢有啲片佢成日去回應 hater 啲嘢，即係佢會覺得你唔可以騷擾我咁樣。但係我都係嗰句，你露得樣，某程度上你真係預咗會有呢啲嘢發生。實會噶啦，實會噶啦，真係黐線。真係㗎，佢哋個外形咧，尤其我唔睇個女啦，因為咧，如果大家有睇到佢嗰個訪問，就知道其實佢話點解我個 channel 個名叫就係有佢個名。冇佢老婆個名，就係話佢老婆係輔助啊嗰啲，即係我淨係講佢講呢句都已經戇鳩㗎啦，我都話。咪係咯，你有老婆嘅，你竟然話個老婆係你輔助，都係嗰句，俾我開啲 channel，梗係擺我老婆個名先啦，點會擺我名？我唔擺我名都仲得啊！咪係咯，呢個好正常。你梗係話我係輔助，咁梗係推我老婆咁樣，梗係嗰啲㗎。咁你諗下呢個人個邏輯思維已經係咩啦？另外講真，你睇下佢個樣。好老實講，你做 YouTube 有時咧，冇做 YouTube 嗰啲人，其實佢個外形啊，或者服裝啊各方面，佢一定有啲嘢好比較特別，比較令人特別啲啦，可以話，嚇你先會吸引到你去睇嘅。係，其實佢係真係一個好普通，係啊，好普通，即係講當你大 J 嚇，我都想佢個光頭係第一條內光頭 trademark 嚟㗎。之後先咪睇佢咯。即係無論你冇啲人話佢好唔好睇啊，但係起碼佢吸引到我啦。嚇，即係我都睇金毛 feel 嘅，
都無非一開場佢哋坐喺度噶嘛，之後話係啊，你做咩唔 subscribe？但係阿 Matthew 嗰副眼鏡啊，係藍色細副嗰副眼鏡啊，係好吸引到我睇㗎。唔係你一下會記得咯？你一下會記得就係鳩毛條一下望佢嗰兩條都戴嗰個圓碌碌眼鏡咯。係啊，即係佢哋有個 signature，即係第一眼係好靠第一眼就去吸，好吸你嘅吸睛㗎。其實係要，係即係有佢哋嘅外形啊嗰啲上，即係或者調翻轉佢哋訪問佢嘅面度，嚇阿 Andy 哥同埋阿 Yansa，佢哋你見到 Andy 哥嗰種，哇！好 佢成日都話自己 MK 好 MK，但係其實嗰種係好吸睛。之後阿 Yansa 嗰啲係佢好似拍子㗎嘛，係啊，佢成日話俾人似拍子嘛，都係吸睛㗎。講真呢樣嘢。係即係你同埋見到佢，即係你自己第一眼你睇落去，你會你起碼 click 入去睇先，之後佢哋嘅對話嗰啲嘢，再會吸引你繼續睇落去噶嘛。其實好靠呢樣嘢，其實佢嗰個某程度佢冇乜觀眾緣㗎個樣係。好普通。調翻轉我反而覺得係啊，反而調翻轉講真，個太太出樣就係唔出樣，你兩個即係所以我唔係詆毀佢，但係。兩個戴住個頭套啊，當啊啲動物頭套嗰啲嘢，我覺得反而吸引我。係最少你唔記得個人都記得個頭套先嘛。即係或者你戴住啲乜嘢係令人有一個好 signature 嘅嘢，俾佢記得呢個人嘅話，係喎。之前我睇到佢嗰段片，戴住嗰個，即係我會揾啊嘛。係啊，即係我冇做 YouTube，但係都係大家而家香港人大部分都睇 YouTube 㗎啦，好多人都即係你吸引到你嘅 channel， 點解你會睇？其實好大部分都係因為第一眼點樣睇係一定有啲嘢你吸引到你啊嘛。係啊，但係最大問題佢而家吸引到我哋嗰個叫做你俾錢我，係咯，你啲有大鑊嘅其實。唉，真係攞命！即係呢個又係我拗晒頭，點解喂屌你老味？你即係我自己有開 channel，我就真係知。喂，你點樣先叫圍到皮？你咁樣係圍唔到皮，你一定死撚硬嘅。咁只不過係呢，其實年中有大把呢啲咁嘅人呢，咁樣膽粗粗走出去失敗收場，我其實係知嘅，好撚多。不過冇你咁柒啫嘛。唔係有啲可能係當話，我咪當副業咯。係啦，即係當我間唔中拍下咯。其實我覺得冇乜所謂㗎。就算等陣咁講啦，我個大女佢有同學，即係都係啲小學生，佢哋可能同屋企人都會有拍㗎。係啊，冇問題㗎。其實你拍你多唔多 subscribe 還多唔多 subscribe，但係其實啲人都會拍㗎。但係嗰句你唔好 expect 你可以用呢樣嘢嚟而維持你生活。Yes. 有啲嘢咧，有啲嘢真係嗰句夢想，冇人話你要實行，你要追夢係有問題，但係你追夢係你個人嘅夢想啊。有啲嘢你係要腳踏實地去做，你要去點樣 support 你嘅夢想係要靠你自己，唔係靠人㗎。或者咁講啦，你靠你親人，你當話你要你爹哋媽咪接濟嗰啲都好，我話 I don't care，呢啲係你自己嘅事，你唔應該話攤大手板同一啲陌生人講話，你哋 support 我，等我去追夢啊。係咯，喂，屌你多句啦，衰啲嗰句，我哋成日好似阿 Bonnie 咁樣，Bonnie James 有個咁嘅有 LBJ 做老豆，佢都要自己打㗎，仆街。乜又或者咁樣講，即係你唔會話佢係即係 sorry，唔會話 Bonnie James 入去，佢哋就俾簽個 Super Max 俾你嘅，因為你老豆係 LBJ，冇人會咁做㗎，你都要打出表面，我先會俾你啦，佢都要落 G 啲打啦。係咯。乜同埋即係好老實啊！追夢呢樣嘢，我成日覺得咧，屌！我成日覺得係咪應該要賴 ViuTV？追夢呢兩個字真係累撚死人啊！而家發覺，即係第一啦，就係覺得追夢大撚晒啦。我發覺原來而家好多人，喂，你要支持我嘅夢想，即係我嗱，其實唔止佢嘅，有好多可能做 channel 啊，或者做直播嗰啲咧，就係話你支持我繼續追夢啦。喂，但係你質素唔撚得嘛？即係有陣時追夢，好實講，我有咁講，追夢唔係一個錯嘅事。即係我好老實講，我難聽啲講，我都追緊夢噶。即係譬如我而家我諗住報晒 call master，我想轉做心理學嗰邊。咁
我都要知實際上要點，我就我而家冇 degree，我要讀個 degree，好啦，我讀完個 degree 啦，跟住我就先至可以申請到嗱，跟住先申請到讀完個 psych 咧，我再讀嗰個深造嘅，我先至可以達成我嘅夢想。喂，你都要諗一啲實際上嘅問題㗎，大佬。係啊，你唔係追夢唔係咁簡單，即係除非你都要上網去揾資料，係啊，你都要上網揾資料之後自己去報。佢感覺上係話你幫我揾埋資料，你幫我寫埋啲嘢，幫我寫過去。係啊，個 degree 幫我讀埋啦嚇，最後個 master 幫我讀埋啦，但係張相係俾我喎，即係咁噶，即係但係即係尤其嗱，當然有啲追夢咧，你係真係可以咁樣嘅，同錢冇關嘅，同錢冇關就得啦。係，唔係或者咁講啦？你喺個 YouTube 度話你追夢冇問題，大家支持我追夢，唔使俾錢㗎，大家用你哋留言去支持我，睇住我去追 ，OK 㗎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啊。但係因為追夢嘅過程係要靠你自己㗎。但係佢而家好明顯就唔係啦，好明顯真係覺得，喂，我而家有咁嘅 subscribe 數啊，哇！啲人一定幫我啦嗰種咧，即係冇呢啲事㗎，你都要做㗎，師傅。即係我哋啱啱佢好空泛咯，佢講得嗰個追夢係啊，你話你做生意，我最好笑就係佢話，我諗住仲創業留居啊，你創咩業咧？你做最好笑佢係覺得。因為佢呢啲創業咧，佢要寫份 proposal 俾日本政府啊嘛。係啊，佢會覺得佢咁樣寫人哋日本會批喎，先好笑。喂，我覺得唔係啊，其實各分好笑，最好笑係呢樣嘢喎。係啊，係啊。佢話做咩啊 ？consultant 啊，教日本人創業啊？你嚟到日本半年都冇，你教日本人創業？最好笑就係呢樣嘢咯。你連你自己嚟緊嗰半年可唔可以留喺日本，你都未知嘅時候，我都覺得你都係要做㗎啦。其實真係咁講啦，純粹用呢樣嘢嚟講，我都曾經有諗過，同我太太有諗過，移民過日本嘅，我有諗過考慮過呢樣嘢。但係我哋都諗咗一段時間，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。我過去講係咩？我或者我唔係用我冇可能用到佢個 working holiday 啊，或者 working visa。我用要寫 proposal，我哋都有，我覺得我哋有辦法寫到份 proposal 俾佢嘅，因為我哋都算係做緊呢樣嘢。但係我都考慮咗好耐，同埋我要留喺日本，我點樣持續留喺度？因為佢每隔半年啊、一年都佢要你 review 翻嚟噶嘛。哇！我就諗緊完全零計劃嘅話，你可以講呢句，我都一句，我當你今呢一轉 OK， 下一轉你覺得你仲 OK， 再下一轉你覺得你仲 OK。唉，黐線！同埋另一樣嘢，我嗰次好似喺個 group 度有，即係我哋自己圍我喺度傾，我都話你而家個名，你而家咁嘅樣啦，搞到我當你衰咗翻到嚟香港。如果我係老細，我唔會請你咯。係，我都唔會，因為你有一個留一個幾核突嘅成個訪問好，俾人睇到好，你嘅性格係咁樣咯。都有一句，你喺我面前，就算喺我面前講到話，我會好勤力做，我唔係好信咯。Yes， 真，因為你嗰個俾人感覺上，你嗰個先係你嘅，你最真嗰下啊嘛。係啊，你去到嗰個環境，你都仲可以，即係你應該係要馬死落地行啊！某程度上叫你都仲可以發緊你嗰啲發緊呢樣嘢嘅痴人說夢話啦，仲喺度。咁你如果你跟我打工，我真係好驚你。你突然同我講話，其實我真係呢個 project 我真係唔使做，你俾佢做啊，或者你哋幫我做啊。嗱，我有我自己嘅夢想，我呢一刻我覺得呢個 project 唔啱我嘅，你哋幫我做啊。哇！屌，如果你真係叫我咁樣，我點算啊，大佬？我仲咁樣揾你啊，大哥。咪係咯，所以搞唔掂呢兩公婆真係，佢哋應該個下場都麻麻地嘅。所以，搞唔掂。咪冇話麻麻地嘅，你一係真係喺嗰度，你揾份工繼續喺嗰邊住咯。講真，你要揾份工有幾難啫？你去 7-Eleven 裏邊，你點揾份工啫？佢哋肯定唔得。你如果都得，唔係個男仔好似捱唔到啊！佢捱唔到啊！我唔知佢啦，因為如果大家而家去開大阪啊、東京嗰啲，其實便利店好多，好多唔係日本人做噶啦，已經。
嗯，但係多一句啦，就算唔係一般人做，你要同啲嗰啲偉大祖國咯，嗰啲咁啊中東啊嚇，嗰邊嗰啲好多㗎，好嗰啲多啊，南亞裔啊嗰啲，你都同嗰啲人爭喎，嗰啲係啊，人日文好乸叻㗎喎，同埋講真，人哋好捱得㗎喎。係啊，你做唔做到先？即係俾我感覺上，可能我呢樣嘢我有接觸，我會覺得，點解有個人個思維可以咁樣啊？咁不切實際去到，即係你可以不切實際，但係你有個本俾你不切實際咯。都有係啊，一句，雖然嗰句，你係富二代嘅，你絕對可以咁做，冇問題㗎。係，屌你攬住條女，你帶住幾千萬過去，屌你日遊山玩水，開 channel 冇問題㗎，係啊，冇問題啊，有乜問題咧？你實得㗎，你拍到呢片好靚都好多人 subscribe 都仲得添，但係你唔係啊嘛。唉，之後你仲要上嚟嘅節目度，俾人哋都已經冇好老實講，人哋已經冇出聲屌㗎啦，已經叫做你都仲要搏人，係啊，哇！即係你睇人品嘅時候，人哋教緊你點做，咁就係你都仲話唔係人哋唔係咁嘅嗱，我個計劃係咁樣，你唔明我㗎啦，唔係咁嘅，哇！唔係佢嘅表現咪同我而家我細女一樣咯，我細女8歲，佢唔認同我好多嘢㗎。係正常啊，但我個女得8歲啫，嚇，小學3年班。咁阿哥仔你幾多歲咧？差唔多30歲，我見到我一個小學3年班嘅個諗嘅思維同你一樣嘅，咁我好難認同你喎。係咯，唉，所以呢兩公婆就係真係得啖笑。唉，不如講另一單啦，呢一單精彩好多。呢一單哇嗱，呢一單咧就台灣嘅，咁啊，我見香港都多人講呢單嘢嘅，都算係啊，因為個古仔都好長篇，係啦。咁啊，話說係咩咧？台灣有個 YouTube channel 叫做重量級，係啦，咁由兩個情侶啦，有一對情侶去做嘅，男嘅叫 Andy，女嘅叫嘉玲。咁啊，佢哋拍拖9年，咁啊又係做啲日本嘢嘅，我記得係做啲日本生活啊，或者啲日本小知識啊，教日文咁乜都有嘅。咁樣咧就話說咧，佢哋就好似早半年到啦，分咗手，係啦。咁然後咧已經有一單嘢爆出嚟啦，就係咩咧？就係條女佢自己開 channel。咁大家唔好奇怪，台灣係好撚多人開 YouTube channel 或者開 Twitch 嘅，係好撚多嘅，多撚過香港10倍嘅，係啦。佢哋個文化同香港好唔同噶啦，已經。台灣嘅電視係冇人理噶啦，已經個個睇 YouTube 啊睇 Twitch 噶啦，係真噶，真噶。佢啲新聞佢一啲似澳門噶，即係講娛樂版講網媒噶，唔係講傳統電視噶。好似係啊，好似係啊。係啊，佢哋講網媒嘅嘢係多好多噶。咁樣咧，首先就係講條女啦，阿嘉玲姐咧，佢自從佢散咗之後，佢自己開個 channel 啦。咁但係咧，佢第一條片啊，就啲行為好怪異。就佢嗰個 channel 我冇記錯叫秘月奇 pop pop 係啦，佢第一條片就係啲咧咪魚似 pop pop 係咁講，咪魚似 pop pop 係而今聽 pop 你有冇有？佢全程就係講呢咁嘅嘢，跟住啲人就懷疑佢係咪黐咗線，然後就開始翻嬲到咧，佢參加咗嗰啲咩心靈自我心靈開發課程嗰啲嘢咧。心靈課程嗰啲嘢啊，咁嗰啲有時間有機會咧，我再講嗰啲咩係咩一回事。其實嗰啲嘢咧，就如果大家心靈有啲乜嘢問題咧，我勸喻大家啊，揾專業人士，唔好去嗰啲課程，盡量都唔好去。係啦，我寧願你去信教，係嗰啲課程係出事嘅，其實通常都咁樣咧。啲人就以為佢入咗邪教啊，又或者係嗰啲咩 PUA 課程啊咁嗰啲嘅嘢啦，咁跟住平息咗一件事，跟住冇人提啦開始。然後咧早幾個禮拜啫，有單大嘅就到個男啦，個男嘅咧就講咗一樣好震撼嘅事俾大家聽，都真係幾震撼啊！
佢啲 channel 全部俾人 block 鳩晒，唔係 block 鳩晒，係入唔翻去。即係點樣咧？即係簡單啲講句就係，譬如我幫你登個 channel 啦，咁你哋可以入嚟，即係我剔咗你哋個 role，你哋可以入嚟上片噶嘛。其實係我突然間 cut 撚晒你哋，唔係你唔應該咁講，唔係當係應該有一日個個都用到，點知我哋個個都用到，得阿 J 爺可以入到去。係啦，阿 J 爺 cut 晒我哋，係啦，係我都入唔到。阿 J 爺 cut 咗，阿 J 爺 cut 晒我哋，即係俾阿 J 爺霸撚咗個 channel。佢仲要唔止一個 channel 喎，佢有呢佢有 YouTube 啦，佢有微博啦，佢有TikTok 啦，IG 啊嗰啲，IG 啊全部俾人 block 咗，唔俾佢踢走晒啊，俾人踢走晒，係啦。咁跟住佢又出一條片啦，佢又爆大鑊啦，哇！你唔爆又只可以100嚇撚死你，哇！即係大家成日以為，即係譬如做 YouTube 就好簡單嘅，即係相對嚟講就係譬如我當情侶我同我條女嚇咁咪一齊開個 channel，咁咪大家一齊入個 account，可以入到個 account，跟住咪查娃娃咁做咯，係咪先好簡單啊？佢係點咧？佢係都係查娃娃開個 channel，咁但係問題咧，跟住無端端咧個女方嗰邊叫佢簽約，話我哋要開公司。大家不用驚訝，好多都係咁嘅，台灣。就開個藝人公司啊，經理人公司咁樣，就條女個老母咧就做大佬，就俾一份約佢，嗰份完全係不平等條約嚟嘅，就係個男嘅唔可以講睇財政資料啦，跟住然後個人工係極低啦，低到點咧？我冇記錯啊，6,000蚊定6萬蚊？佢話5萬5啊每個月，55,000台幣。大家可以諗55,000台幣係咩回事啦？除4啊，就係港紙啦，即係皮鬆啲，係啦。5萬蚊到咯，即係等於香港打份工咯。打份工啦，仲要係嗰啲 fresh grad fresh grad 嗰啲真係 fresh grad 出嚟，係啦 fresh grad 出嚟，跟住仲要係住劏房嗰隻。如果你要搬出嚟住，係你租唔到樓嘅嗰種程度。咁佢的而且確係住咗間類似劏房嘅物體嘅，劏房啊，係啦。咁跟住好啦，但係因為咧，我相信係因為條仔戀愛腦啦，同埋佢話當年得21歲啊嘛。哎呀，我同佢咁甜啊，哎呀有佢啦，冇問題啦。哎呀嗱，外母你話點咪點咯，冇所謂嘅。你又識做生意啊嗰啲啊，你又識做生意，好啦，就交俾你管啦。咁我哋繼續營運個 channel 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好啦，但係出事嘅時候就係咩咧？好啦，你一散咧，佢老母即刻嗰條女個老母即刻反面不認人，就一刻趕佢走，然後又將佢所有嘅咩嗰公司股東啊，佢所有 channel 嘅控制權啊，全部踢走晒。咁跟住咧，佢好似經營咗差唔多10年啊，呢個 channel 冇咗，係俾人搶咗，應該係話。搶咗咯，俾人直情俾人搶咗。咁跟住，但係問題就係佢簽咗約啊嘛。正常嚟講咧，正常嚟講係應該有簽約嘅。唔係佢有簽約，唔係，但係因為有條約有份 contract 喺度啊。So far 正常嚟講咧，打官司佢係會輸嘅，係啦，佢係應該會輸，因為佢簽咗 contract 啊嘛。咁呢個唔怪得人啦，因為你自己戀愛腦，你自己事啦吓。咁當然一陣間我講，其實未必輸硬嘅。咁跟住咧，佢唯有咩咧？唯有拍條片出嚟控訴翻條女同埋佢老母。好咯，呢單嘢唔講，由志海一講就大領落啦。尤其是你喺台灣，群情洶湧，即刻屌柒條女。洶湧啊！係啊，即刻屌柒條女同埋佢老母，係啦。然後咧，早兩日咧就發生咗一件仲撚有趣嘅事，個女同個老母割席，係溏心風暴嚟嘅，屌你老味！係，即係點咧？嗱，我 call 咗份 Jim 皮個節目嘅啫，佢咧就條女啊出咗段聲明，就大概就係話咧，我覺得咧，阿 Eddie 咧，我以前嘅男朋友咧，咁嘅遭遇咧，我都覺得好我好遺憾。不過咧，我全部都唔知嘅，係我阿媽搞嘅咋。
好女兒。唔係，再話其實我都係揾我都係每個月袋翻咁多人工㗎咋，我冇用好多錢㗎呀，咁樣噶嘛。係我都喎，我都睇唔到個數㗎，我都唔知㗎。我有同佢講嗌佢俾我睇，我都睇唔到其實個財政資料嗰啲嘢㗎，個頻道係喎，嗰啲佢都係咁講㗎嘛。係喎，但係嗰個佢阿媽嚟㗎嘛。係喎，係喎。我覺得喂呢單真係清鳩彩喎，我覺得即係嗱，我又 call 得份專皮有個評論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佢話冇一個編劇會寫啲咁嘅電影，太慘啦個男主角，10年內一無所有，10年一無所有，啲編劇都唔敢寫啊，咪係咯，太慘啦，係咪先？慘過頭啊！大佬，冇人夠膽咁樣寫。喂，但係呢單嘢其實咧，又係一啲網絡生態好有機會會發生嘅事嚟嘅，知唔知 Steven？尤其是佢呢啲咧情侶搞 channel 啊，係真係會有事發生嘅。即係但係呢單嘢係誇張咗少少，但係唔係冇可能嘅。絕對係啊，係喎，即係其實嚇講一講。呢單嘢你會覺得即係呢單嘢講真，我其實我知道呢單，我嗰日係 Facebook 見不斷咁話咩 Andy 台灣咩 Andy 老師嗰啲，但係我冇深入去睇嘅，因為可能嗰日係要翻工嗰啲我做冇，即係夜晚我太太同我講話，喂，呢台灣單嘢好大鑊咁啊，我嚇咁樣，之後就睇下 Andy 老師嗰段片之後，哇！真夠彩喎，真係！屌你老味，黐撚柒線！我睇完嚇咁樣，跟住但係跟住我細心啲一諗，唔係喎，台灣會發生嘅喎呢啲事。係，因為我會覺得呢樣嘢香港真係未必會發生。未必，真係未必，台灣會㗎。台灣人係喺香港人嗰度應該冇可能會發生到呢啲咁嘅事。好難會做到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成件事咧，你話 Andy 老師有冇疏忽咧？即係以一個香港人啊，當然我哋以一個香港人嘅思維嚟講啦，其實係有疏忽嘅，因為我哋香港人係講一樣嘢叫數還數，路還路。阿鬼啊，你講得好好聽啊！嚇，你知我同我太太點講啊？點講？唔好掛謝啦，佢真係戇鳩啊！係啊。唔係咁，佢都好撚慘啊，大佬。我知，但係某程度上，你睇翻件事，你基本上如果調翻轉個香港人，你係冇，你根本第一步佢都你第一步已經 stop 咗噶啦。你點會俾佢咁做啊？你見到份約，你就即刻抌撚咗佢啦。就算屌你老咩條女講份約啊，唔使講份約啊，你份約唔使 drop 嚟同我講第一句，我已經指住你講緊乜嘢啊？係咯，你真係當我傻啊！係咯。喂，呢個某程度上呢個係衰過頭先阿班人。係啊，班人要做，某程度上佢剪片佢都要做啊。嚇，呢個阿媽佢真係坐喺度收錢啊！係正咧，堅抽咧。哇！真係精彩啊！真係，哇！佢阿媽真係醒啊，攞住條女，跟住哇，屌你老味咁樣同你開條 channel，哇！跟住然後佢又齋袋錢，喂！仲有好笑喎，佢個股份分成咧咩啊？哇！真係好啊，搞笑嗰度。條女25%，個老母50%。係啊 ，Andy 老師25%嘛。係啊。我淨係見到呢度，我已經乜你啦。多好多。你個腦係咪諗多咗啊？你可以拎5手。咁但係問題佢夾住個女去醫血條仔啊嘛，台灣好容易咁我想話啦，呢樣嘢喺香港人，我覺得係真係比較難發生嘅。喂，真係好似頭先個鬼佬話齋，數還數，路還路，大佬，你同我講，你仲多一個，你話要俾佢阿媽股份，唔係唔得。嚇！你好明顯 ，Andy 係要揸起碼揸一半，佢兩母女最多一半都未必得，可能最多，但兩個都係夾埋40，你起碼揸60。係啊！你一定要揸住個話事權啦！你點會咁樣俾佢咁樣揸啊，大佬？咁係咯，
你真係衰到一句，你俾人揸咗春袋嚟㗎。咁冇你個春袋，你個春袋揸住咗啊！俾人，屌佢要攣佢攣爆你都仲得啊！而家咪攣爆咯。唔係你好明顯就係其實嗰阿 Andy 老師當初真係戀愛腦咯，佢真係戀愛腦咗咯。唔係好可能好似話真係因為佢係台灣人咯，我真係覺得因為係香港人嚟真係唔會㗎，大佬你硬戀愛腦，即係阿鬼調翻轉發生喺你身上，你會俾啲嘢發生啊？黐孖筋啊你！係咯，邊有我剪嘅？即係嗰個係你老婆都唔會啦。啦，黐線！你同你老婆對分一半都仲得，阿外母你就真係唔該，行翻出去先。係咩碰啦？死開啦佢！行開先，即係大家硬熟都係嗰句，唔係好關你事嘅，唔該出去。係咯，真係。即係所以其實咧，你話 Andy 老師有冇唔啱？有冇舐嘢咧？係舐咗嘢嘅。疏多真係好多忽咯呢樣嘢，佢冇你可以話佢係一個真係好善良嘅人咯，係好直嘅人咯。佢真係純粹憑個感覺去行咯，佢冇去諗對方即係會唔會有啲後著嗰啲，佢完全冇諗，佢好相信對方咯。係啊。咁啊瀨嘢啦，咁點不知而家鬧大一件事咧？條女嗰邊啊真係搞笑啦！嗱，心靈課程嗰度就暫時冇人理佢啦。咁但係呢單嘢令佢再俾人辣多一鑊。咁而家好笑喎！而家阿 Andy 老師佢自己開咗個人 channel 啦，佢而家個 subscribe 數係多過佢同佢條女過咗啦，過咗噶咯喎！佢啲片好撚勁喎，幾百萬咁去喎，千萬都有喎。兩三個時間過咗200萬啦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你知唔知台灣啲 YouTube 真係好啊正？我嗰日喺度睇住，哇！佢有人開咗個 channel，係睇住淨係睇住個數喺度升，嗰邊個數係咁跌。我想講你見到好多人睇喎，我都哇好癲啊！呢樣嘢係喎。台灣就做到，台灣就一定做到，因為台灣本身個網媒文化係蓬勃得好誇張。係啊，香港始終好多人仲係睇電視。Yeah，其實即係你老一輩嗰啲真係都係仲係會可能開睇無線，或者有啲而家會睇 ViuTV，但係其實啲人都係睇電視，未必會真係開住個 YouTube 嚟睇。係啊。哇！但係台灣係第一，佢個文化唔同得好犀利啦，即係因為台灣嘅網絡文化、電競文化都好蓬勃嘅，所以佢哋啲直播主啊、YouTuber 都揾到食嘅，係好容易揾到食，係勁撚到點咧？勁撚到開公司㗎，好撚啲佢哋做到。即係佢哋點咧？我記得嗰陣時，唔係呢一屆台灣大選，再上一屆，即係仲係蔡英文連任嗰一屆咧，佢去參觀阿波特王嗰度咧，跟住我先了解到台灣嘅 YouTuber 點做啊！佢哋波特王公司好大嘅喎，佢哋係間公司嚟㗎。你見唔見波特王可能坐喺間房嗰度講嘢啊？原來唔撚係㗎，屌！原來佢嗰度係有一 team 人專做剪片，有一 team 人專做拍片，跟住仲有一班寫手去寫稿，然後咧。佢個 office 咧係有宿舍可以瞓噶，好啊啲啊！佢有啲片係淨喺個 office 裏面拍噶嘛。係啊，好啊啲有啲佢我見到哇！我話得佢呢啲啊真係勁啊！呢啲 YouTuber， 但係原來唔少㗎。佢基本上真係老細嚟㗎，佢嗰啲係啊，同埋原來係唔少㗎，即係佢哋個營運模式同我哋呢啲柴娃娃就咁喺度講嗰啲係好唔同㗎。佢哋真係開公司，有藝員合約，有成隊 back up， 跟住然後有人幫你做後期性，然後佢仲要咩呢？有啲係直頭係喺度美國就多啲，美國仲多嘅，台灣就而家都興啦，就係咩呢？佢哋直頭係成班幕前嗰班呢，有間屋俾佢喺度住噶，係啊，嗰間係佢嘅屋，大間屋其實係公司俾佢嘅，就成班人一間屋可能當我啲村屋咁樣7、8尺咁樣，跟住然後咧就好多間房，大家一齊好似合租屋咁樣喺度住咯，係會咁噶？好癲噶！佢哋玩到所以佢哋個收入係會勁好多嘅，即係或者佢哋唔止靠呢樣嘢咯，好明顯係。
佢哋嘅即係你製作廣都好多告嘅，一定啊，係。係咯，製作之後你可能你有廣告收入啊，或者根本佢嗰啲旗下藝人係自然出去拍嘢啊，係啊，嚟收入係去運行間，即係運行一個公司啊嘛。係啊。同埋佢哋個 sponsor 係大機會過香港好多嘅，即係香港嚟嚟去去咪手遊 game，喂佢哋唔撚係喎，乜都有得賣喎，乜都有人幫佢 sponsor 嘅喎，同啊，你台灣同香港係真係個 好唔 base 同，真係爭好遠。真係好唔同，真係好唔同。唔係你個支持，即係啲公司支持都唔同啊。係啊，佢哋接受到呢一樣嘢咯。唔係咁講真，有一樣嘢嘅，台灣嘅電視真係好唔撚掂，真係真係好唔咁計啦，撚掂。我都係有啲不可透露嘅方法，我都喺屋企有時都睇下即係睇下周圍啲電視台嘅。咁台灣嗰啲真係唔好睇，老實講好悶嘅。係即係鬧咩咧？夜市人生嗰啲劇情其實而家仲喺度做緊㗎，係仲喺度做緊佢啲真係嘅。其實佢仲係可能佢啲劇可能仲係無線80年代90年代嗰啲劇嗰啲嚟噶嘛。係啊，好流㗎咋。所以 YouTube 係變咗佢哋而家好主流嘅娛樂事業咯，係好誇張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點解你嘅時候而家可能聽到可能大家唔識台灣嘅 YouTube 文化咧？你嚇唔使啊嘛？一對情侶開 YouTube 搞到要開公司簽合約，唔係㗎，佢哋係咁嘅，因為真係可以好大㗎，好誇張㗎。講真，佢呢單嘢係應該係講嗰邊新聞會講嗰啲嚟㗎啦，去到呢啲級數㗎，唔係真係好似我哋連登啊，即係喺 Facebook 啊、吹啊講下算數嗰啲嚟㗎，唔同㗎。唔同㗎，佢哋唔係呢單嘢上咗㗎，上咗時事節目㗎。正路啦，喂大佬，你呢個太誇張啦！你諗下佢個錢過億㗎喎，而家係講緊係過億台幣啫，不過都多嘅。台幣啦，就咪多嗰句啦，你過億就多㗎啦。我唔對啦，即係有個億字你都恐怖啦。你唔好理係香港、日本、台灣邊度好啊？你除個4都過億喎，除個4都喺香港買層樓啦。我哋呢啲幾世都未必見到呢個字啊，大佬。點解天文台數字嚟嘅仆街？係咪先？即係所以其實係鬧到好大嘅，喺台灣呢件事係黐線，係真係台灣新聞嚟嘅。同埋仲有一樣嘢頭先講，同埋另外再呢單嘢再講多一樣就係頭先我話好大機會，即係因為簽合約，所以佢覺得佢打唔甩得，其實又未必嘅，因為有得講嘅。因為如果你話成件事去睇呢，如果佢係話因為信任條女所以簽條咁嘅不平等條約呢，其實就真係未必打唔到嘅，有得打嘅，因為你啲合約太合理嘛。同埋個合約呢。冇人睇過㗎，其實佢冇正式公佈咗出嚟㗎嘛。係啊，即係我唔知Andy 老師佢自己有冇揸住，即係俾人我哋感覺上，其實好似佢，如果我係佢，正常我連份合約都舉埋出嚟啦，我怕咩啫？啱先？屌你都咁對我啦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我究竟佢份合約係點寫，冇人知啊而家。同埋嗰邊佢Andy 老師反而俾人對家告緊啦。係啊。出咗律師信俾佢啊嘛，但係又咁講喎，因為其實咧，如果以一啲好基本嘅法律常識咧，雖然佢簽咗份合約，但係份合約第一真係唔合理嘅，第二樣嘢其實係唔合理噶嘛。佢有一啲其他嘅原因而使到佢肯簽呢份合約咧，即係例如譬如呢個係一個好嘅 case 嚟噶，因為佢信條女，又真係未必打唔到喎。哦係啊，有得拗㗎呢單嘢。同埋佢係股東嚟㗎嘛？點解佢唔可以睇條數啊？係啊，同埋點解無啦啦要解除佢啊？喂，講真，你解除佢，你講話你哋覺得啫。佢要告起上嚟，佢揾律師，即係揾啲佢講咗一句，我諗阿 Andy 老師而家喺台灣揾啲律師教師學，我覺得係會幫佢㗎。係會，即係唔好用錢唔錢啦。講真，佢淨係而家佢拎翻嗰200萬訂閱之後，再啲片你多，其實佢都應該揾到嘅，一定嘅。同埋好多人都會幫佢嘅。咁你嗰度你要後邊揾啲大律師嚟幫佢嚟睇，你睇下揾邊條例嚟打啫嘛。我哋大家淨係覺得係一定係用嗰條，可能喺法律上係可以用另一條例嚟打入去噶嘛。
同埋好老實啊，如果佢真係去打啊，啲律師如果佢醒目嘅話，梗係幫。喂，大佬，你幫咗佢，你同幫 Johnny Depp 係冇分別喎。Of course，你係啊，喺度幫自己個聲明更加靚啫喎。咪咯。喂，同埋有得打你喎，最緊要係。咪最慘係對家講真啦。如果你話我當幫對家個，我最好話得你唔好出我名，我幫你打太，你唔好出我名。係，所以其實嗱，當然而家阿 Andy 老師基本上就冇乜所謂噶啦，佢攞翻佢自己憑佢自己嘅努力攞翻晒佢要嘅嘢噶啦，攞突添啦。係嘅。係啊，嗱，我啱啱見啦，我啱開佢 channel，我見佢最新嗰條片係講佢搬嚟嗰間劏房啦，已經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即係佢搵到食啦，已經。咁我諗佢都諗住有鳩佢噶啦，算撚數噶啦。咁但我邊咬住佢啫。唔想咬，亦都講真，佢即係我又覺得點解 Andy 老師值得同情咧？因為佢真係其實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善良嘅人，佢真係一個好善良嘅人。係不過善良累死佢咁解嘅啫。哦，都係㗎呢樣嘢。係啦，尤其你去到做生意，其實冇得善良㗎。係啊，冇錯，做生意其實你應該要奸。其實正常你要揾到錢，你一定係要奸嘅。係啊，即係衰啲嗰句。啱嘅。咁但係 so far 其實佢而家攞翻佢要有嘅嘢啦。咁亦都我諗佢即係佢應該都係想息事寧人嘅啦。唉，有鳩佢啦，唉，我都而家揾翻食啦，揾到食咯，係咪先？你都身敗名裂咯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啊，調翻轉啦！我琴日我同我太太都咁講，佢話佢收到私信啊嘛，你咪打咯，你咪告我咯，你告得我又咁講真，做咩？你嗰啲未必要坐嘅，都係罰錢啫嘛。係啊，佢而家我都係嗰句，唔係一來唔係俾名，二來就你罰我錢。我喺我即係你告我當中，我用喺裏邊當打打官司，我逼你要拎翻晒嘢出嚟啊！你要將你乜嘢嗰啲申報表出嚟，你咪仲大鑊對家。因為你佢而家告，其實佢告佢話唔知用佢話冇，即係話佢咁樣講話會影響佢聲譽嗰啲嘢啊嘛，即係影響對家聲譽嗰啲啊嘛。即係我老婆同我講咗好笑，佢話吓，佢話佢唔知公佈咗佢個名啊，或者佢啲地址，之後我話吓，其實你俾錢咧，淨係香港嗰啲都好啊，俾之前唔知17啊，定唔知19年之前啊，其實你俾錢你可以 check 到嗰啲人啲名啊地址噶嘛。係啊。咁你告乜嘢啊？咁你台灣而家仲未實施嗰樣嘢，其實你俾錢可以 check 到啊嘛。咁你告咩？係啊。咁你咪告個政府有呢個條例先啦。做乜告佢啫？係，同埋好。所以其實好搞笑噶。嚇！呢件事係同埋講真啦，對家其實某程度上，實際上可能佢冇，可能去到尾佢未必有損失。但係講真啦，佢個喺個社會上嘅人格冇咗㗎啦。咪 exactly 咪 Johnny Depp 咯 ，exactly 會變咗 Johnny Depp 咯，即係 Johnny Depp 以前條女咁咯，我唔 Amber Heard 咁咯，係咯，死咗噶啦。你而家講真，你見佢有幾可有戲拍啊？冇啦。有嘅，唔會冇，但係你好多導演未必敢揾你咯，人嗰啲你即係個社會人格你死咗噶啦嘛。係啊。所以搞唔掂佢啦條女，咪條女早2日出咗篇咩聲明嗰個先好笑啦。哇，笑到碌地！我講話嗰日我同我老婆睇咗早2日，佢講咗4分鐘，我話佢嗰4分鐘講完之後，佢講咗啲咩咧？我隻字都唔明，加埋我完全唔知佢想講表達啲乜嘢。我真係唔知佢參加嗰啲咩心靈課程之後個腦變成咩樣，個腦好似縮撚咗咁樣。之後台灣有個 YouTuber 當晚將佢嗰段嘢咧，佢又唔係節錄出嚟啊，喺度笑鳩佢啊！呢度係好笑啊！呢度咧嗱佢講到明咧就唔中意 Andy 噶啦，就講到明係要分手噶啦。嗱，我擺明我老母鳩你啲錢噶啦，嗰啲哇笑到我啊！咁啊喺度睇。呢台 YouTuber 真係佢段片出咗唔夠10分鐘，淨係喺度跟住喺度數啊！哇，笑到我，哇！我覺得你班台灣佬，你哋真係搞笑喎，真係好睇喎！你呢單嘢真係衰啲嗰句。唉，所以呢兩單真係
即係有陣時，如果大家從事即係諗住拍下 YouTube 啊，一係就好似我哋咁，我哋個個有正職即係衰啲講都叫揾到下嘅，養到家養到細路嘅。咁我哋爽下嘅冇乜所謂。你真係揾錢嘅話呢，嗱，香港一單，台灣一單，真係唔該自己睇自己睇小心啲嘢啦，真係我真係覺得，如果唔係真係好多呢啲問題出現㗎。其實會陸續會有咯。其實因為當你 YouTube 而家個個都即係有啲人都係想靠呢樣嘢揾食，咁你實有啲窿，你實有啲窿窿罅罅啲位，你又唔清楚，但係你又想做，你總係有機會有呢啲事發生咯。總係你各行各業都有㗎啦，其實係有，只不過係睇下你經驗有冇。係啊，即係只不過呢個叫其實都唔算新啦，但係即係有啲人都係未，其實佢唔係一個好透明㗎嘛，佢裏邊好多嘢。係啊。即係好多嘢，可能佢內邊好多啲準則啊，其實你普通人哋唔會知噶嘛。Yeah. 所以其實咪呢樣嘢，你揀你要撞入去做，你咪真係需要我哋要交學費咯。係啊，冇，所以大家真係小心啲。係唔係嘅？因為香港個環境佢亦都未好成熟，未好似去到台灣咁成熟。唔得，亦都好難啦。就我唔敢講以後得唔得，最少呢個 moment 未得，都大家都就係好柴娃娃嗰個年代。或者咁講，香港而家你話做 YouTube 嘅，有幾多個係可以靠 YouTube 揾錢嘅？大嗰啲咯，係好大嗰啲咯。你大啲，你試當真啊，100毛你金毛 feel 都未得啦。其實可能佢都仲要做到嘅啦。係啊，你再數，你就算可能 JFFT 嗰啲，你去到嗰啲喎。但係你諗下調翻轉，佢哋要付出嘅時間，其實同我哋翻工係冇分別嘅喎。某程度上，即係又係嗰個外表睇落好似好風光，或者見到哇又好似當正咁講到 JFFT 嗰啲話，哇而家又唱歌做明星，但係即係雖然佢哋都喺連登都俾人鬧嘅好多嘅，但係都係調翻轉嗰句，有兩方面睇，佢哋人哋要付出嘅時間，可能付出嘅嘢唔係你哋外人睇到嘅啫。你就好簡單咋？我叫你Stephen，你夜半3更，我當黃大仙有個 studio 啊，我叫你Stephen，你11點鐘開個 live 開到1點啊，你制唔制？JFT 咁啊！每個禮拜1至5都1至4啊，有時間唔中都有啊，即係1至4真係 stand by 喺度喎。即係有時你新年啊、假期啊都要喎。新年假期玩通宵添啦，要係咯，即係老實講，所以我打機打7-8個鐘頭好撚癲啊，大佬！要我哋打機打7個鐘頭都未必得啦，我哋係呢個歲數。齋打7-8個鐘頭機唔出聲就都仲得。係。你要我哋7-8個鐘頭打機，就一路有嘢講，就好撚難。其實係好辛苦噶，你做一條友喎，其實好似佢哋真㗎。即係我覺得佢哋我嗰啲錢，即係啲人就係覺得喺度話我，但係我覺得其實人哋都要付出，即係唔好睇到人哋咁表面風光先咯。每個人其實都有付出噶嘛。唔知啊，都係啦。香港即係調翻轉，我唔知我哋有冇機會講啊。個網絡上欺巧一樣嘢，其實對我嚟講幾恐怖嘅。其實hater 可以遲啲可以揾集講下，因為其實因為呢個係牽涉咗好多，我都想講嘅，因為都同心理學有啲關係嘅。咁但係呢個絕對係啦。咁但係就呢個有一個，我要揾一個即係揾鑊大啲嘅試下先啦。你揾鑊大啲嘅 trigger 都我哋可以攞嚟講先。而家呢啲都仲係好 common，未啲好大鑊嘅嘢。如果嗱，即係衰啲講touch wood 我都唔想嘅。但係如果有啲好大鑊，因為 hater 發生咗啲事咧，咁我就可能會講下 hater 呢個文化，都幾值得講下。你話近排有冇有？但係嗰樣我真係唔係好想講嘅。係咪咩啊？韓國而家佢哋嗰單嘢咯。韓國嗰個又條仔，如果所有嘢屬實嘅話，又真係抵死嘅。冇話屬唔屬實啦，但係我會覺得好難睇啊！呢件事其實好數字上嘅嘢，我會覺得係同埋你見到佢哋搞事嗰個，即係老實講，你而家見到搞事嗰個係 YouTube 裏邊 YouTube 嗰啲，即係有啲 YouTube 頻道嗰啲係嗰啲人搞啊嘛。其實你係咪真係關而家嗰個男嗰個事，或者關女嗰邊事？唔知。其實我哋都係嗰句啦，
唔特別講啦，因為其實件事一日未穿到去未揭盅，其實冇人知。係啦，留即翻係而家我知道晒成日覺得，即係純粹如果咁講話，hater 呢樣嘢令到嘅好多嘢，有啲嘢你未揭盅嘅時候，其實可能無論係攻嗰方或者係被攻嗰方，其實可能大家已經損失咗好多嘢。係有冇必要咧？但係可能出到嚟個結果未必係大家諗嗰樣嘢嚟嘅。Yeah， 真㗎，呢個真啊，係啊。可能係一啲嚇咁嘅咋。呀，唔係大家想諗嗰樣嘢㗎，其實一啲好基本好普通嘅嘢嚟㗎咋。打粒花生咁細粒㗎咋。係啊，係啊，可能係㗎，但係俾炒到咁大粒㗎咋。呢個真，所以嗱，韓國覺得我唔係唔想講，我等佢啲判決棘卡，因為而家入咗司法程序啊嘛。係啊，你問我都係覺得佢嗰個爭議性太大啊。其實係啊，乜同埋即係尤其有好多嘢，尤其我哋尤其麻甩佬講，有時關注，即係都係嗰句，我哋如果嗨邊叫做幫咗其中一邊或者幫咗另一邊，肯定又俾人插㗎啦呢樣嘢。我又或者咁講咯，等所有資料齊晒，我哋先至再判係啊咯。佢嗰個牽涉到人命啊，因為我會覺得係啊，嗰個好嚴重啊，因為最後我冇記錯，一個女嘅係死咗噶嘛，自殺死咗咯。之之前就係因為佢自殺死咗，所以先搞咁大壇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因為其實好大鑊㗎。老實講啦，韓國唔係第一次啦。韓其實國好黐線㗎。成日有韓國呢個社會，我係麻麻地，其實都係。同埋阿鬼喺度同你講，即係純粹講啦。即係我同我太太有時即係即係我哋都有留意韓國娛樂圈啊啲嘢，即係我老婆特別留意啦。其實咧，而家搞到咁大單嘢咧，嗱，我純粹咁講嘅，唔係真實啊，純粹戴晒頭盔先。可能背後係有啲關於政治嘅事，我覺得。呢個唔出奇喎，呢個唔出奇喎。即係可能為咗冚某啲政治嘅嘢而犧牲佢哋㗎。全世界都係咁㗎啦。係啊，但係因為呢樣其實冇，我都係嗰句啦。件事究竟係點冇人知，只不過我哋有個諗法係，咪揾啲替死鬼出嚟咯。Yes， 實會㗎啦。韓國有，台灣都唔少啦。台灣每次有死刑，有咩啊？我覺得嗰陣時睇過台灣嗰啲 channel，佢計過㗎。每次台灣有死刑犯槍斃咧，都係政治有事發生㗎。即係我成日都話，大家睇電視睇花生係純粹食花生好，有時就唔講嘢就我會覺得唔好講到咁絕咯。Yes， 可能有啲我哋唔知嘅嘢，其實發生緊。係啊。佢講到咁絕做咩？可能佢而家發生緊嗰班內邊嗰班人，全部都係犧牲品嚟㗎咋。Yes， 真㗎，呢個真啊。所以你話韓國覺得我想講，不過真係砌晒料先啦，未定齊先啦，砌晒料我哋再消化一下先啦。如果唔消化下呢個奇怪嘅，變咗真係好食花生，同埋因為關人命嘅花生又唔好，我唔係咁想喺啲。即係好就咁講出嚟，即係我哋圍內自己傾，就覺得當係同屋企人啊，或者同朋友傾，我都冇乜嘢。咁樣講就覺得唔係咁好。Yes， 真嘅。所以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彈咗兩單 YouTube，咁啊，其實我覺得係都想俾一啲有志做 YouTube 嘅人，即係有啲警戒嘅。都係㗎，真係小心啲。YouTube 唔係應該咁講啦，最緊要得大家做任何嘢諗啊，真係諗咗先，唔好戇鳩啊。係。某程度上兩單嘢去到尾，會覺得其實只不過你要冇咁戇鳩，你就唔會賴呢樣嘢㗎。係啱嘅，呢個係，所以大家小心。好啦，有咩補充？冇啦，冇嘅話就遲啲仲有啲咩花生講下啦。係啦，有啲咩我都想講多啲咩花生，都幾有趣。我睇，因為越嚟越荒謬。或者咪睇下到時有冇咩新動畫啊？或者有啲咩節目想講咯。係啦。好啦，咁既然係咁嘅話，今集 Chance Talk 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次睇下咩新料再講下啦。係咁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